今日乾炒牛河，其實唔使落成殼油都可以炒到啲河條條分明，唔會炒到斷開添。啲豉油又可以令到啲炒河炒到香噴噴，而且芽菜又爽口嘅，仲會講埋啲牛肉點樣醃到又滑又嫩。呢度就係今日嘅材料啦。片尾亦都寫低咗今日煮乾炒牛河嘅重點，等你哋易啲睇。喺街市買咗10蚊炒河，記得要買炒河，唔好買湯河喎，因為湯河呢係幼身少少嘅，比較容易炒爛。呢度呢有大概700克，我用咗大概300克呢嚟炒今日嘅乾炒牛河。嗱，買返嚟你哋會見到佢呢一沓一沓咁樣噶嘛。如果你陣間炒嗰陣想絲絲分明呢，你就要而家搣開佢，預先搣開佢先，等佢唔好搭住。咁陣間我哋就唔使落特別多油，又唔使過分翻炒而搞到佢炒到爛溶溶啦。牛肉呢度我買咗80蚊嘅牛柳。呢度大概有300克，我會用大概150克嚟炒河嘅。牛肉檔嘅師傅已經幫我用橫紋嘅方法切咗薄片㗎啦。攞返嚟，如果有啲血水呢，我哋用廚房紙索乾咗啲血水先至去調味。首先會落啲蠔油同埋生抽，等佢有啲鹹鮮味先，跟住落啲糖，大概半茶匙，跟住呢，有啲胡椒粉，少少辟下腥味。鹽呢就容易令牛肉脫水，所以我哋就唔落啦。撈勻啲調味料先，跟住要落少少水，大概2湯羹，分2次落。攪佢，等佢索晒入啲牛肉入面呢，食落去又軟腍啲㗎啦。跟住加啲生粉，大概1茶羹，撈埋落去，食落去又滑啲。跟住加埋啲油，封咗個水分，跟住醃大概15分鐘。順手撈埋個炒河用嗰個醬汁，生抽1.5湯匙，老抽1湯匙，魚露1茶匙，糖1茶匙，咁樣鹹味、鮮味同埋顏色都搞掂晒啦。而家將3個乾葱切咗絲先。茶餐廳多數用洋葱，但係我鍾意乾葱比較香同埋冇咁易出水。如果你鍾意洋葱嘅甜味多啲，你可以用返洋葱。葱切段大概係手指咁長。葱白我哋另外切細啲，可以同啲乾葱擺埋一齊，陣間預先炒咗佢哋先。芽菜有啲人唔鍾意食佢嘅葉同埋根，覺得冇咁靚。我自己就唔介意，所以我就唔搣啦。50克嘅銀芽洗乾淨，擎乾水就得啦。乾葱同埋配菜我哋炒咗先，落1湯羹油，然後落比較難熟嘅乾葱同埋葱白先，爆香咗，微微金黃，跟住就快炒芽菜。要保持啲芽菜脆卜卜，大概炒10幾秒就得㗎啦。牛肉我哋要爆炒先至唔易令佢出水，等隻鑊明顯冒煙，我哋先至放牛肉落去，等佢喺幾秒之內已經鎖住肉汁，跟住我哋先至翻佢，大約5成熟，我哋就可以畢起佢啦。全程大概只需要10幾秒。
跟住炒河粉啦，個鑊要乾淨嘅，如果唔係好易黐底㗎。跟住我哋落少少油得㗎啦，唔使好多㗎喎。但係個火要好熱，然之後倒入河粉，轉中火，初唔使喐佢住，等佢微微有啲焦香，跟住用筷子撩鬆佢。大致上都煎香咗啦，就喺鑊邊淋上頭先撈定咗嘅醬汁，等啲豉油直接接觸到鑊面，有炸一聲嗰下呢，啲豉油就會好香噶啦。用筷子同鑊鏟幫手撈勻晒佢，輕力翻下佢，等佢每條河粉呢都上晒均勻嘅顏色。然後我會將啲乾葱同埋銀芽加返落去啲炒河入面，加埋啲葱，兜幾下。而家稍為撈勻一下，等到全部材料嘅味道都融合先，跟住就落埋啲牛肉。一落咗牛肉呢，炒幾下，夠熟就要上碟啦，因為牛肉炒得耐好易老㗎。睇下我個乾炒牛河係咪夠晒乾爽呢？牛肉好嫩滑，炒河又夠味喎，條條分明，又唔會碎晒咁樣。如果鍾意食辣，落啲辣椒油落去，仲更加惹味添。開餐啦！